又開始嚟啦啲霧。今日都係我同瑪麗咯，瑪麗喺上邊，我就響7號位啊。瑪麗請我食榴蓮啊！好，咁啊，呢個中華開齋啊，睇下佢幾襯呢個酒精佬，必到漏油啊！睇下今日嘅食材先。食材今日係香蔥炒飯加呢個三色椒菠蘿牛肉啊炒。呢邊咧就係、我帶晒我屋企嘅醬入嚟，真係首次帶咁多嘢就係玩呢個鑊咯。呢個係香葱薑蛋炒飯。炒完兩樣嘢好攰嘅，做廚師真係唔容易啊！三色椒菠蘿炒牛肉，香葱薑蛋炒飯，仲有瑪利啦。咩啊？橄欖油。開飯，撒一浸啫。突然間好大雨啊！大雨。出嚟睇下睇唔睇到波先，但係咧勁大霧嘅得個停，勁大霧啊！方面就要睇美斯啦，咁美斯好多時候咧就會自由地喺唔同嘅空間啦、卡拉位去到走動嘅。西班牙鋒線嚟，我買完之後，佢真係入咗準決賽喎！咁多零食嘅突然間，留意隨便啦。暫時睇兩支球隊咧，布防都係一個4-4-2陣式啦。不尋日技術委員會咧，其中一個我哋喺邊啊？我哋係全感應地睇總決賽啊！西班牙對阿根廷。究竟睇一睇佢哋兩個對碰，但係相信啦，巴安拿收入嚟比古本尼亞後長係居多，亞馬就會係拉開啦。當中阿根廷今屆成個世界盃賽事期，你昂向後個波一定係踢波底同埋直腳一定係向上嘅。嗰邊亦都係跌低咗，博羅就將個節奏再較慢少少。幾癲！好癲啊！因為我哋覺得陽春波都唔係咁好，太好玩啦！睇到天光。但係想話開個短都有啲難啊！
直接踢上嚟，呢度有冇犯規？好事，冇啊！仲有本來就將個波鏟咗去側邊。追緊喎。奧達文迪而家就當前鋒咁打㗎啦。麥新尼佢哋歷來西班牙今屆冠軍，嘅冠軍我真係，如果我識賭波就好喎，我真係買咗西班牙白碰線㗎。可惜我唔識賭波。係費蘭托尼斯，咁啊尾段咧而家有啲爭拗㗎，喺中圈附近嗰度咧就有啲推拱。可以更加。咁多嘅阿根廷人包括咗閉幕唔睇㗎呢兩場，閉幕好似係麥當勞表演。係識趣地啦，甜情啦。佢本身因為應窿邊太陽蛋啊，幾靚，煎得呢啲鑊，鐵鑊煎蛋就靚。今日早餐有窿邊太陽蛋，有傻仔，有呢個英式鬆餅，話嚟嘅咩？出前一丁啊，加魚餅。最重要係你睇下我幾靚，得洋葱頭，嗰汁嘢綠色㗎。哇！超好味啊！個嘢。哇！終於都停雨啦，紅雨啊！今次玩紅、黃、紅啊！安全啲嘢仲好穩陣。打你今次都好穩陣，冇飛釘啊！穩陣穩陣。不過佢呢度咧係水塘咁嘅啦。咩事啊？水塘咁啊！呢度9號位啊！呢個停雨，轉頭就執嘢啦，要唞多陣。下午茶時間食個美國片肚，好貴啊，25蚊一粒。食埋啲剩餘嘅嘢就收隊啦。